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各位网上听众，你哋好，我系袁大明，好高兴咧，今日又能够同大家一起探讨一啲近日发生嘅事情啦，或者一啲正在困扰香港嘅问题。咁香港出路呢个网上电台嘅节目目的咧，就希望咧为香港寻找一条出路。能够真真正正解决香港面对的问题。咁我哋唔係希望呢只同大家呢大肆批评下政府啊某机构或者某人对某事处理得不当，大肆即係大家发泄一轮就算啦。咁我哋其实希望呢係能够深入啲讨论问题嘅根源啦，了解问题嘅来龙去脉，咁提出一啲具体性嘅解决方法，同埋建议最后我哋每一个香港人其实可以做啲咩嘢呢，令到呢个问题呢係真正解决得到嘅。好啦，咁我哋其实过去三次呢可以話咧，我哋從來未試過咧用足成6小時嘅時間嚇、去討論呢個中華醫藥何去何從呢個問題。咁我相信咧，我哋今晚咧，我哋真真正正要即係諗下一個全面啲嘅解決方法嚇。咁、我一向啦，我哋有三位主持人啦，黃岸賢啦、金永賢啦，同埋阿何佐治嘅。咁好得意啊！咁我哋其實咧可能聽眾都唔知道咧，我哋一直咧原來都有啲。嗰、那個現場嘅旁聽嘅嘅聽眾喺度嘅，咁其中咧有一位咧係曾秀貞小姐啦，Daisy 嚇，咁佢好有耐性嚇、即係估唔到咧係上次成6個鐘頭咧，佢一直咧由頭聽到落尾嘅咁。咁我都咁講啦，即係我哋俾得你嚟聽，咁都希望你咧即係做啲功課啦，係嘛？你聽咗之後，作為一個即係旁聽嘅人，一個或者。行外嘅人係咪？咁你會即係你會點睇咧？係咪？嗱，呢個當然咧，中醫對你嚟講，你可能會睇下中醫，但係對你嚟講，呢、這個行業對 Nature 係完全冇關係嘅。好啦，咁你睇到啦，咁香港好多人尤其是中醫行業嘅人，咁喺呢個過渡時期咧，係發現咧香港中醫界咧其實出現咗好多好多嘅問題嘅。咁好啦，咁你會即係你有啲咩感受咧嚇？咁或者行今次俾你。開始啦，係嘛？啲時間會多謝袁醫生俾個機會我啦。咁喺呢6個小時咧，我都係一路係做緊旁聽嘅。咁而今日都有少少一個發表啦。咁都多謝曬先。咁其實我都係一個好普通嘅香港市民嚟嘅。咁好奇心就係因為咧，我就曾經90年至2000年一段時間咧，就離開香港去咗外地加拿大生活。咁即係話接觸過西方啦。咁亦都喺香港我哋呢個中國嘅地方，咁咧係成長同埋生活嘅，咁所以咧我聽都幾有興趣喎，咁因為我自己有陣時咧發燒感冒咧，我都係會去睇中醫嘅，咁所以了解一下都好喎咁樣。咁其實喺兩個環節嘅主要解決就係話有一班暨南同埋廈門大學嘅同學。是被拒絕去考試，咁咧係一個問題要解決啦。咁另外一個要解決咧，就係話嚟緊中醫喺我哋香港喺我哋中國裏面有一個咩嘅定位，有一個乜嘢嘅前途，帶俾我哋每一個人有一個好健康嘅生命咁樣。咁、袁醫生，咁我咧就話其實我用一個好簡單角度睇咯，再培訓。持續進修，去參與考試，提高資歷，咁呢個係即係喺任何國家一個即係一般專業架構裏面都係咁樣做，都係咁做咯。係啊，係。咁希望廈門同埋暨南嗰啲學生再努力揾一啲途徑，增加佢哋嘅學習時數啊，再培訓喺最快嘅機會裏面再投入爭取考試。达到他们的 目标咯。因为始终我觉得他们几位学生当然即是他们即遇到一个挺严重的问题，即是他心想要去的即是他的
即工作将来的工作的专业 的取向突然之间被人中断，那他当时他亦都好像是无路可走了。那其实你曾经所说其实不是的，那始终香港的中医学院仍然 open 的嘛，是不是？那他可以继续去读，继续 去做到他做的事。那亦都看到呢我们嘉宾里面呢 有几位呢，其实他已经是一个注册的中医来的。咁佢哋即係佢哋點解會出嚟講嘢呢？好明顯呢，佢哋唔係真係純粹為自己嘅需要，當時嘅需要，為自己嘅私利去做事嘅。咁其實香港亦都好多呢啲人呢，講真香港真係幾好彩，即係我哋有即係有不少嘅人呢係肯企出嚟呢，係即係無私地呢係為中醫係做嗰啲嘢嘅。但我一種睇法啦，即係如果任何人有咁樣嘅毅力呀，肯去即係做嘢嘅人呢，我相信佢會好成功嘅。咁我哋喺我哋即係遇到個我哋嘉賓嘅表列中醫裏面呢，其實呢好多呢雖然佢哋唔係一個全面嘅註冊嘅中醫啦，但其實呢我相信呢喺佢哋嘅佢自己所做嘅作為一個中醫呢，其實好多都好成功嘅。即係我希望呢即係無論點樣將來點樣嘅情況都好啦，我覺得呢我哋所遇到嗰幾位中醫界嘅朋友啦，我覺得如果中醫界即係如果佢哋真係冇辦法成為中醫嘅話咧，我覺得係中醫界嘅一個損失嚟嘅。其實咧，我又覺得咁樣喎。咁我哋睇到好多一啲廣告係經絡啊，一啲物理治療或者係一啲喺美容治療方面咧，都係有好多成功嘅人士，佢都引用翻一個類似係中醫嘅手法，甚至乎開美容院用中醫嘅角度去調理養生嘅健康。咁佢唔需要話係要一定考到個中醫先能夠證實到佢嘅能力㗎嘛。咁其實大家唔知認唔認同囉。咁即係你當時呢即係我睇到啦，咁我哋即係佢我睇到下我成差唔多成六七位嘅嘉賓裏面啦，咁大家所提出嘅問題即係我哋可以一齊今次我哋嘅主持人呢過去聽到咁耐啦，咁我哋再睇下即係佢所提出嘅問題呢，我哋有啲咩見解或者我有啲咩嘅另外一種諗法呢。咁不如佢講喺嗰個過渡時期啦，咁當然呢有啲人呢就係即係被即係好順利地通過啦，你總之你能夠證實你做到15年呢，咁你就可以成為一個註冊嘅中醫啦。咁佢哋都發現呢有好多人呢以佢哋嘅過去嘅言之呢，其實佢哋應該係好多已經過咗15年㗎啦。佢哋係絕對可以成為一個註冊中醫，不過唔知咩原因好啊。佢哋當時咧係即係喺呢個嘅過渡嘅過程裏面咧，佢哋係即係冇做到即係冇順利註冊得到嘅咁。咁佢亦都提出啦，其實佢認識好多人啦，其實包括我自己認識好多人都在內啦。雖然佢哋考完咗試咧，其實唔係代表佢哋會做中醫嘅，即係我識得好多呢啲咁情況嘅。佢哋可能有啲即係讀慣書嗰啲學院派畢業嘅人嘅，隨時咧就係補幾下習就隨時考到你嘅試噶啦。咁但係咧，發現咧結果佢冇做嘅。佢就做返佢本行做返佢原來佢以前做嘅嘢，但係冇去做過中醫嘅。咁我亦都記得呢，我有都好幾年前呢，咁我去一個中醫嘅一個晚會裏面啦，咁在座即係裏面呢有我張台裏面大概有都有成五位中醫嘅，全部係讀完咗三年嘅。當時嗰間學校呢，佢嗰個中醫嗰個培訓課程都幾長，係三年嘅，足足三年嘅。咁都係雖然都係讀夜學啦，咁好多係有一個係教琴嘅，有一個呢係做地立嘅咁樣。咁其實佢各有各行做自己嘢嘅。咁我就問佢哋啦，即係你哋個個都讀完曬啦，咁有邊幾位係即係做中醫嘅呢？咁當時呢係竟然係冇一個係冇一個做中醫嘅。咁即係話喺香港即係呢個咁樣嘅中醫文化裏面呢，你會睇到呢其實好多人呢係就算去讀完曬中醫嘅課程都好啦，其實佢哋當時係冇去做，即係一個即係當時係冇規限嘅，邊個做得邊個唔做得。佢大部分人呢係喺起碼我張台裏面呢係都冇去做嘅咁樣。係啦，咁我亦都聽到喎，有啲老中醫話呢，佢喺1997之前呢佢生意好好㗎，佢曾經都話都即係好嘅時候有十幾萬蚊一個月都有嘅。咁但最終呢佢就根本呢係即係維繫唔到，放棄咗佢嗰個診所。咁結果呢就直情攞綜援添咁樣。咁反而佢好得意喎，佢去佢啲徒弟嗰度嚟到做，即係佢係對譬如癌症嗰方面，佢有啲獨特嘅治療方法嘅。咁佢好多啲佢啲徒弟呢就會喺遇到呢啲咁嘅病人呢就會反而請返佢嘅。咁你睇到呢其實呢過渡裏面呢有啲人呢就係過渡，即係喺過渡期間呢係即係出現咗問題啦。咁但亦都我亦都識得有啲人呢係即係做得都係幾好嘅咁樣。好啦，咁
亦都有提出个问题咧，即系话咧好多啲新毕业嗰人啦，咁即系搵唔到工吓，咁金永贤都遇到一个佢个朋友，咁佢细佬系啱啱读完咗嘅，咁结果咧就系第一届喺浸会大学，即系全面读完咗之后毕咗业啦，可以挂咗牌啦，但佢哋系搵唔到嘢做嘅咁样，咁。所以咧，佢就即系话咧，呢种情况咧，同一般嘅即系西医嘅毕业生好唔同啦。因为西医嘅毕业生毕咗业之后咧，起码咧佢系要医院里边实习，系嘛，实习一年。咁一年当然咧系已经有人工俾噶啦，我唔知几多啦，万零蚊都有噶啦。咁就sorry， 可能喺 intern 时未有intern 嗰时未必有，嗰阵就仲系做学，即系做实习啦，因为佢未正式攞到牌嘅。咁跟住咧就即系毕业咗之后咧，喺政府佢哋曾经咧要求政府咧系全面咧系要即系取录佢哋做嘢嘅。我记得有次咧佢哋游行咧就话，我哋政府个医院里边咧唔够即系职位咧俾佢哋初毕业嘅新毕业嗰啲西医学生咧去工作岗位嘅，咁佢哋就因而咧就去抗议。咁样嘅，咁同而家中医嘅个情况系好唔同嘅。人哋根本咧毕咗业之后咧，连工都揾唔到嘅，咁何况话要联络西医，或直情咧觉得咧我毕业仲唔够，你仲要俾份工我做，咁即系咁佢当然啦，大家都睇出呢个嘅两个医学嘅行业嘅好唔同啦，咁样。咁佢亦都讲到啦，即系医院里边咧系又冇乜嗰个。在職訓練啊，或者喺個臨床嗰方訓練嘅，因為香港冇中醫院啦，咁亦都冇任何經費啦，咁樣。咁而我哋知道咧，最近咧喺嗰個西醫界咧，喺醫院裏邊嗰啲醫生咧，係要求將大幅度增加佢嘅薪酬啊嘛，增加幾多？最近嗰度有個方案，醫管局提出加翻嗰啲即係前幾年入職嗰啲30%，34%。最多嗰啲会攞前线医生联盟绝对唔接受，佢认为34%嘅增幅仲未够，咁样佢哋要求几多咧？你知唔知啊？咪加到依家嗰啲咁多咯，以前嗰啲入行嗰啲咁多咯，哦，即系补翻晒咁，咁可能几十个，可能60-70% 都有可能，一倍都唔出奇，一倍都唔出奇。咁即系你睇下，即系大家嘅要求，大家嘅期望咧，系即系几唔同啊！我真系好话天渊之别吓。好啦，咁亦都有人有讲，有嘉宾提出啦，咁而家嘅好多嘅中医界嘅中医生呢，就一少少嘢啊，犯咗少少错，咁就俾人全面除牌，咁包括有一位中医呢，就佢因为佢个处方里面呢有五隻嘅中草药成分呢，係比一常规嘅用量呢係多咗，咁以呢个理由呢就嚟将佢除牌嘅，咁你大家知道啦，喺西医界呢啲咁样嘅情况呢係即係绝少绝少的，有很多西医犯到很严重的伤害，或者导致病人即死亡都好，或者是卖那些直情卖那些毒品都好，都是不会这样重判他的，不会直情叫他即叫他不用做了，换刑一年，是的，换一年即是没事了，即是不用，即我奇怪法律界有些东西很得意，我都暂时都未曾了解到什么叫换刑一年，那罚了他之后就不用罚这样。好了，那亦都有人提出啦，咁我哋个中医委员会里面呢係一个好唔民主㗎啦，咁亦都唔係一个选举产生啦，咁样。咁发现呢好多时候呢佢哋呢係即係好滥用佢哋嘅权力啦，咁包括呢喺係即係喺佢哋即係相熟嘅人里面啦，咁就因为設立好多啲嘅再培训啦，或者要考试嘅训练嗰啲課程呢，咁佢其中呢其实好多人呢就係做呢啲咁嘅生意㗎，咁即係佢觉得呢个係有一个即係有一个即係利益冲突呢个问题嘅咁样。咁虽然呢佢都好多时候都会讲啦，佢话我哋委员里面我哋根本係义务嘅，係冇钱嘅，咁但呢冇钱唔係代表佢係冇利益嘅，咁即係呢度我哋几位嘉宾上次呢都开始都提出呢个问题嘅。咁亦都有提出呢，佢话呢中医嘅即係佢哋即係中医嗰、那个个中传统中医嗰、那个嗰个学问啦，同埋嗰个即埋嚟嗰啲所謂嗰個經驗智慧咧，其實咧就越嚟越少嘅。咁原因就佢哋認為咧，就因為而家已經冇一種叫做學徒制啦，即係嗰個跟師傅啊，跟嗰啲老中醫學嘢學習啊咁樣。咁因為咧就而家唔可以用呢個途徑咧係成為中醫啦。咁所以咧佢認為咧就應該咧就呢一方面嘅即係嗰個學
即係師徒學啊個學徒制咧，係會慢慢地係沒落啦。咁大家咧一定要讀個書先得啦，咁樣。咁我佢亦都睇到啦，我亦都睇知道原來喺就算喺台灣啊，喺中國都好啦。咁其實好多新嘅中醫嘅畢業嗰啲學生咧，其實結果咧佢都冇乜點用中藥噶，都直情都冇乜點用中醫嘅。好多時候咧係用一啲即係認為會快速見效嘅西藥啊，同埋一啲科技嘅方面。咁即係睇到咧，佢所講嗰樣嘢唔係就咁虛構嚇，真真正正我哋睇到呢個有個現象啊。佢哋好多嘅喺中國畢業嗰啲學生咧，正統下讀完咗五年啦，喺醫院做過實習啦，咁結果咧佢走出嚟咧，或者醫院裏邊嘅行醫咧，佢所用嘅工具咧，竟然咧大部分咧都唔係中藥嘅治療嘅方法嘅咁。咁亦都有人提出啦嚇。咁我哋呢個嘅即係表列中醫同埋嗰個註冊中醫咧，其實係一種呢種咁嘅制度咧，全世界都冇嘅啊。咁咧就分化咗中醫啦咁樣咁。就即係佢亦都提出啦，其實中醫界咧本身咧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中醫工會啦，而家嘅數目差唔多由70個慢慢啲跟到成100個咁樣嘅。咁過去咧，佢哋即係大部分咧都係可能都係一種即係一個即係社交嘅團體啦嚇，即係大家傾下偈啊，打下麻雀啊，食下飯啊咁樣。咁但係亦都好多咧開始咧係做一啲再培訓嘅教育啦，咁都亦都從中咧可以賺到啲錢嘅咁樣。好啦，咁亦都有人提出咧，其實中醫藥咧出現一個嚴重嘅問題咧，就係好多嘅中藥咧就用一個有毒藥嘅成分嚇，有啲含毒藥嘅成分咧，就好輕易咧就俾佢哋咧係直情咧就係禁用咁嘅。咁亦都有啲中藥咧，就因為咧佢可能咧喺個分辨嘅過程裏邊咧，可能有啲問題咧，咁都慢慢地咧係俾一樣咁樣拉走嘅嚇。咁仲有一個問題嘅出現咧，因為而家中醫中藥，我哋所講唔係淨係中醫，講埋中藥嘅情況咧，係因為而家個中藥咧係全部咧係要經過呢個註冊嗰個程序嘅，咁變咗咧你註冊咧其實咧係要點樣咧？你首先咧就要即係要申報啦嚇，你有呢樣嘢想售賣喺市面售賣啦，咁你就要俾4000蚊嘅。好啦，四年之後咧你要俾40000蚊嘅。啊、好啦，咁佢哋講指出咧，因為而家差唔多成過萬嘅中草藥咧係等緊啊。即係被個政府咧就即係檢定過之後咧，係俾佢批准出嚟賣嘅。咁有一位嘅朋友咧，佢有個中草，有個即係鐵打油嗰啲咧，佢差唔多成一年之後咧，佢先有任何嘅回覆嘅。咁將你睇到咧，即係我哋咁樣嘅趨勢落去咧，即係有冇咁樣嘅需要咧？嚇、啊，點解中草藥要去咁樣註冊咧？咁亦都好多時候咧，要求咧中草藥咧係要經過啲所謂叫做。即係有特別規定嘅叫做 good manufacturing practice 啊，即係嗰個製作嗰個水準咧，一定要有咁上下咧，先俾佢哋可以製作呢啲咁嘅藥嘅。咁都好明顯啦，香港好多啲係即係山寨嘅，同埋啲係小規模嘅製藥嘅公司啦。咁好明顯咧，呢啲公司咧就好快會被淘汰啦。咁我哋港姐都預測啦，好快咧，我哋香港嘅中草藥店嗰個櫃面嘅裏邊咧，其實好多好多藥咧都會消失噶啦。好啦。咁嗱，呢個咧係我哋即係聽到嚇，即係可以咁講啦。大概佢哋即係提出呢啲咁樣嘅問題啦。大家呢方面點睇？講邊樣先啊？不如我即係我即係講下一個比較少講啲嘅 topic 咧，即係嗰個我上一次咧咪講過喺外國咧就有唔少嘅。外國醫生咧，佢係攞咗中藥或者中醫嘅一部分咧，就搞得好成功嘅。Apply kinesiology 啊，就其中一個好成功嘅例子。咁即係呢個之外咧，其實仲有好幾個嘅。另外一個咧就係、是、我有要講，即、就、係、是、要講得比較長篇一啲啦。有係嗰陣時70年代嗰時候啦，就國內有一個好有名嘅整脊醫生咧，叫馮天佑。咁咧就佢嘅手法咧就係、是、一個即係識得氣功嘅老婆婆教佢嘅。咁呢個老婆婆咧就佢嗰啲指力咧係好緊要嘅。咁咧就馮天佑咧就冇咁嘅指力啊，就揾咗幾個助手咧，就一個人捉住頭，一個人捉住腳咁樣嘅幫佢旋個腰骨。咁咧就我記得啦，就我讀脊醫個學院裏面咧。就都有應該有個一個先生咧，就嗰個年代去過就係探訪嗰啲咁樣之類嘅人嘅。
咁咧佢又採用咗佢哋啲手法，但係咧另外一個 character 咧就更加係即係有上頭。佢咧就發明一種嘢叫做 activator， 就用嗰個機咧一個好似手即係、就是、一個槍咁樣嘅嘢咧嚟代替個手指。咁咧就佢 activator 咧就係好流行嘅喺美國。點解咧？因為即係你唔使用手啦嘛，根本即係、就是、用個手一啲槍咁代替個手指，就將個脊骨撥翻正佢。啊，好啦，如果係咁嘅時候，佢哋都搞得咁好嘅時候，咁嗰位老婆根本都唔知佢咩名而家，個個都只係馮天友，而家馮天友都已經係退咗休啦。因為佢點解咧？因為個個都揾佢，佢又搞唔掂，因為佢冇嗰種功夫噶嘛。咁你諗下，即係嗰樣嘢本來係我哋有嘅，咁我哋搞唔掂，即係發揚嗰個人咧，就即係佢仲提到退休添，因為佢即係太過多人揾佢啦，佢做唔切。好啦，咁呢個外國嘅西人，佢見到一樣嘢，佢揾一樣嘢代替咗個手指。又揾咗好多錢，咁你話即係我哋中醫中藥裏面有幾多係呢啲咁樣嘅嘢咧？嗱，咁你會即係咁好啦。咁呢個問題咧就係咁，你想講呢個例子咧，同而家嘅中醫嗰個問題即係點樣去解佢嘅咧？唔係，我就係認為咧，中醫中藥咧個前途係好光明嘅。譬如好似我再舉一個例咧，就係、是、國內有一位好有名嘅骨醫叫龍層花，龍咧條龍嘅龍，層咧就係一層樓嘅層。花咧就花朵嘅花，咁佢嘅徒子徒孫咧都冇幾千，到有一萬噶啦。咁佢嘅手法咧係好多人都知道係好好嘅。咁佢就花咗成半生嘅時間，幾十年，就即係研究嗰個點樣將個隻骨咧改翻正佢，就醫好多病嘅，包括血壓高啦，胃溃疡啦，呢啲咁样嘅，即系我哋叫 organic disease 咧，就佢又觉得系，尤其是胃溃疡咧，佢觉得系好有前途嘅。咁龙教授而家去咗边度？佢去咗加州，退休80几岁。咁佢留低嗰啲学问，佢留低嗰啲手法。咁嗰阵时商务咧就搵过我，即系希望我帮佢将佢翻成英文。就將佢推廣到世界各國。咁但係我一個人完全冇資源嘅，點樣做啫？咁你咁好啦，你曾經講呢個例子，我認為咧，如果我哋而家嘅問題，如果我哋能夠係啦，點樣？如果我哋能夠有一班人集中我哋嘅資源，就喺呢一方面搞啫，已經係搞得好好，應該比較 activator 好，比較 apply kinesis 更加好嘅。咁點解我哋做唔到咧？嗱，另外一個因為我哋中國人咯。咁呢个系即系咁就系好悲观咯，我就咁啊。OK， 好，好啦，黄君彦，嗱，我哋其实讲咗好多，即系几个问题嗰度啦。咁即系你觉得，即系边笪地方你觉得系即系有唔同嘅睇法咧？咁样样或者即系应该可以点样去解决佢哋个即系遇到呢个问题？哦，哎呀，突然间即系。边个问题先？唔紧要啦，即系我哋听到三，听到咁耐啦，过咗咁耐啊，系啦，即系我哋觉得边一方面我哋想去嘢先啦，系啦，系啦，系啦，即系佢提及，即系国内中医就变咗西医化，中医西医一齐读，咁然后读完之后咧，去行医嘅时候咧，嗰啲人就俾西药先咁样，咁呢个我谂咗好耐，呢个系咪一个大问题咧？会唔会最终就根本系？叫你读中医，结果个个都系变咗西医。系啦，系啦，系啦，咁点解？我觉得就咁，即系如果你话要即系要用西药咁样，咁啲人就唔需要你系中医啦。你中医旁通西药，或者西医旁通中药都好啦。睇嗰个人其实系会问，喂，你用中药定西药，或者你用中药为主定西药为主噶嘛？佢系有个选择噶嘛？系啊，即系如果佢系读过中医。长远嚟讲，佢认为中医更好嘅，或者佢本身系适宜用嗰个中医方法嘅，可能佢个本能啊，佢个医学个触觉啊，中医系好嘅咧。咁其实佢最终佢都系用翻中医嘅。如果病人都会选择，喂，唔该你都系
用中藥啦，耐啲就耐啲啦咁樣。其實個選擇喺度啊嘛。嗱，所以呢個唔應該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噶嘛。嗱，但問題就係話，即係嗱，我哋有中醫學院啦，喺中國咧係讀足嚇，即係成五年到六年嘅。咁結果佢講喺醫院嘅環境，我睇到個資料咧係中國嘅上面嘅報紙所提出嚟嘅。喺個醫院裏邊，喺個中醫醫院裏邊，竟然咧個病人咧去到之後咧，佢哋所開嘅藥咧係大部分係西藥啊嘛。咁所以佢哋嘅擔心就係咁樣啦。即系我就算俾你用正规嘅方法吓，你而家认为我哋嗰啲学徒制唔掂啦，我俾你正规读咗出嚟咧，结果咧佢哋唔系真真正正好啲用中医嗰个方法，咁所以佢成日话担心会没落就系咁咯。即系我呢个制度之下，我哋冇咗学徒制，我哋俾佢用嗰啲学院制，咁结果训练出嚟嘅人咧，大部分咧都唔用，或者因为佢唔识用啦，或者用得唔好咯。咁即系呢个系一个系实实在在嘅问题嚟噶嘛。但系个最终嘅问题喺边咧？个最终问题系，即系你系用边样嘢用得好啫嘛，系啦，同埋啲人系想用边一样嘢啫嘛，即系人系嗰个嗰啲医生啦，系嘛？即系你问我咧，作为唔系读医嘅人啊，好多人讲，我就话点解要分即系中医啊、西医啊、自然医疗啊，即系又唔使分咁多噶，即系如果话个人读医嘅都要冚唪唥掂过下嘅，咁然后咁上下佢就系专落一样嘢啦，佢系专落一样嘢嘅，咁佢最终佢把握最大都嗰样嘢啊嘛。咁而睇嗰个人都系要佢嗰样嘢啫嘛，咁其实个情况一样啊。你中医学院里边可能啲人嚟到，松鼻塞系最快，我听日要翻工啦，咁你真系俾咗西药佢食，咁唔系问题嘅。佢应该知道中药同西药分别噶嘛，亦都系你话俾佢听噶嘛，你行医嗰人话俾佢听，呢样嘢快，不过就即系有后遗症；呢样嘢慢，你唞多两日，我提议你唞多两日，如果唞得咁样啊，咁慢慢医好你。咁其实你医嗰人个功力同埋你嗰个能力，唔系话佢决定你，因为你话俾佢听，咪专业啊嘛。咁你两样嘢，你识两样嘢冇问题嘅。你个就医生啦，嗰个系啦，系啦，即系如果你话最终点解喂啲人冚唪唥拣晒中西医啊？系咯，系咯，就唔系佢个问题，唔系个病人，系你学艺不精，同埋你冇解释清楚俾佢听住。我觉得嗱，咁佢哋指出咧，点解佢哋会变成咁咧？因为佢哋用啲学院制嘅方法咧，学出嚟嘅咧，所谓中西合璧之下咧，其实咧系中不真，西不西，而真真正正做中医嘅能力系根本系完全做唔到啊嘛。嗱，咁佢哋提出就呢个嘅，即系嗰个嗱，我就会咁讲啦，系咯，呢样嘢得唔得系你自己嘅事，你唔能够话我已经俾你两样嘢学咗，跟住你话两样嘢你都唔识，咁呢个唔系个制度问题。喂，你中医唔得，你咪读多啲咯，自己慢慢开而且刨好佢咯，你自然行医就有信心噶啦。你唔能够话喂。点解要教我两样嘢？教我一样啦，咁我咪精咯。咁唔可以咁讲噶嘛。人哋教咗两样，两样都唔系好精。不过你系其中一样，你可以精落去噶嘛。咁唔精就系你自己嘅问题嚟噶嘛。你作为专业冇得赖嘅，其实。嗱，咁而家讲系一个医院嘅环境啊嘛，即系唔系话个人嘅行医，佢用呢个手法，佢发现成个医院都系咁做，咁即系都几头痛嘅，系咪？医院有问题。系啦，中医即系成个中医医院，结果佢开即系成。整体嚟讲啦吓，佢医院里边用嘅大部分西药啊嘛，咁所以佢呢个顾虑系好真嘅，系咪？即系佢当然咧，佢认为个原因咧就是、因为冇呢啲咁样嘅即系老中医教徒底出身嘅呢种情况咯。就是、如果你话中医学院、医院、中医院就唔准用西药，就等于而家西院、西医医院嘅医院唔俾你用中药一样。咪调翻转头都系保护主义嚟啫，唔系你嗰种药西医嘅方法或者中医方法赢咗，而系你用保护方法唔俾佢接触。西医嘅嘢咁解啫喎，咁呢个唔系解决问题嘅喎，最终我哋就即系佢而家个遇到嘅问题就系咁咯。嗱，佢哋话诶，我呢种咁嘅学徒制度啊，训练出嚟嘅即系唔俾你啲咁样，呢个唔够水准，唔够专业，所以于是乎咧，我就用嗰啲学院制吓，俾你乜都要读嘅，读晒咗之后咧，咁俾一个医院里边咧系即系全面有临床经验俾你去做事，但系结果发现咧。大部分咧，成個啲唔係個人啦，唔係個人嘅取向，唔係病人嘅要求。當然咧，病人去到醫院裏面，你話明係中醫醫院嚟㗎，即係你可以睇到，話明係中醫，即係等於你用中藥㗎嘛。點知你發現咧，大部分唔係嘅，大部分係用西藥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真正嘅顧慮嘅，即係呢個唔係一個即係冇。咪得個問題嘅根源喺邊？冇錯啦，即係我哋嗱，同埋要點解決咯？冇咯，即係呢個係真正嘅問題嚟噶嘛？好啦，咁或者休息幾分鐘之後咧，我哋會繼續嗱，網上嘅聽眾啦，即係有時間有機會咧，就可以打電話入嚟嘅。咁我哋電話號碼咧係2134-1134。啊！電話號碼是2134-1134，咁我亦都可以 ICQ 留言啦，或者聽我之後嚇，即係我哋會最後我哋會講一啲我哋具體，我認為具體啲嘅全面啲嘅解決方案啦。你同唔同意都好啦，你都可以即係上網咧係留言俾我哋啦。咁我哋會即係
我哋尽量咧系会将来咧系将你嘅意见咧喺我哋嘅喺嗰个喺呢个节目里边再讲一讲嘅。好啦，咁 ICQ 嘅号码咧就系439-457-249 ICQ 号码系439-457-249。好，休息两三分钟。当然我哋可以有时间就去个大自然里面，我哋除咗个鞋啊喺嗰啲草地行走下咁样呢就可以做到个接地气。但係城市人工作咁繁忙嘅时候呢，其实而家市面上呢已经係有一啲接地气嘅产品呢，咁喺我哋嘅健康店呢已经呢度呢有好多嘅客人呢就係买咗返去屋企度呢，就每一日都可以接受到呢个接地气嘅治疗啦。接地气产品呢可以喺我哋六创意嘅健康店可以买到噶啦，联络电话系2882-4848。好啦，咁我哋翻嚟香港出路嘅节目啦。我哋今日讨论嘅题目咧系中华医药何去何从？我哋一个全面啲嘅解决嘅方案啦。我哋今晚要尽量要谂到个方案吓，即系唔好净系讲个问题啦。我哋问题已经睇得到啦。好啊，阿 George 有啲咩喺呢方面点睇？好似头先阿黄岸贤佢讲咧，系咯。即係如果你係為咗個市民，為咗個病人嘅好嘅話咧，應該係用中藥最好嘅方面，加埋西藥最好嘅方面，然後先係為病人最好。譬如好似第一次嗰位嘉賓咧，佢係有一條秘方咧係駁骨嘅。呢條秘方其實我都識嘅。咁咧就係佢用嗰種藥咧係有毒嘅。咁但係咧，呢種毒藥呢係西醫係有解藥嘅，咁如果佢用嗰種藥幫人哋駁骨呢，個效果係好好，但係呢就算佢10,000或者係100,000單之中呢，可能有一單中毒嘅時候呢，死咗嘅時候呢，咁佢就一世唔安樂。咁但係補救方係有嘅，即係你西醫係有西藥可以解呢個毒嘅，咁如果係佢可以一路用呢種佢嘅秘方，但是呢他又有个解药在他旁边的时候呢，那就好很多咯，对个病人来讲他又不用冒险，病人又不会有人有出的问题，那他就是拿不到那种解药的，那些解药是西医手上面、啊、所以如果是从一个病人和社会的发展香港更好的观点出发的时候呢，就应该是中西医真的有结合的、啊、譬如好像刚才我讲的龙医生那个那個個案咧，就係佢老人家幾十年嘅研究，佢知道用佢個方法咧去醫胃潰瘍係好好嘅。咁但係而家嘅方法係咩咧？就俾antibiotic 俾你食殺菌。咁殺菌之中咧，可能係100單之中，可能有幾單咧係你用antibiotic 係唔得嘅。咁我懷疑咧，你要係用阿龍醫生嘅手法嘅時候咧，呢幾單咧應該係好有效的，因為嗰幾單咧好可能係因為脊骨引起嘅。好啦，咁我哋係冇人去研究呢樣嘢㗎喎，就算有我想去做嘅時候，根本我都做唔到，根本冇 resources， 又冇病人俾我，又冇一個呢啲做呢啲係要錢嘅啫，係咪？錦慶你點睇？你講完未？你講埋先。咩咩？你講，我聽埋你講。冇、okay, 即係你知啦，我哋要貫徹香港出路㗎嘛。係啦係啦，即係我哋要講解決問題。係。即係從呢三次裏面呢，係即是我就睇到一樣嘢囉，即係成個 point 就係話依家係一個西醫主導嘅一個政策啫，呢個係政治問題嚟啫。咁其實如果你用易經去講陰陽即係依家西醫係強勢主導緊嗰個醫學，但係我同意阿 George 講嘅，即係如果你嗰種醫療係好掂嘅咧，一定會即係轉化為強勢嘅，依家係暫時性啫嘛。咁、那個即係咁個問題，正如頭先阿 George 講話，中西醫結合，咁點結合咧？其實唔係大陸係結合緊啊嘛。但係佢嗰個係錯誤，其實有啲高人講咗嘅，唔係，不過我都要讚翻下啲先前。即係嗰三輯上嚟嘅，即係佢都係即係佢都睇到個問題啦，好著急中華醫學嗰個生死存亡，我都同意嘅。即係去到現在，佢哋即係亦都睇到，即係亦都冇話一個
一個即係話利益上嘅考量，佢都係從整體中華醫學嗰個海河從去睇嘅。嗰、那個現象我同意嘅。咁但係話即係大陸嗰個中西醫結合，我都覺得係行錯咗路嘅。其實我聽過一啲，即係譬如喺香港大學咧有一位教授叫吳錦教授，佢本身大陸嘅，中醫牌啦。即係中西醫嗰類嚟嘅，佢係大陸，即係中西醫都讀曬㗎喇。兩樣都有專業嘅訓練啦。係啦，我聽過佢講過一啲呢方面嘅睇法。係。咁我都同意嘅。佢話西醫嗰套嘅檢測方法可以用，即係如果話中醫要現代化嘅話，就係、是、用西醫嘅檢測方法。不過佢都用翻中醫嗰套治理方法嘅，就唔用西醫嗰套嘅。係嗱，其實而家中國大陸咧，你睇翻佢嗰個課程裏面咧，佢真係嘅，即係 X 光啊、Ultrasound 啊，你諗佢有曬㗎啦，驗血啊乜都有曬㗎啦。嗱，即係嗱，頭先阿 George 提出一樣嘢咧，佢話咧，嗱，你喺呢種情況之下，你有啲個中藥，咁但係咧係對嗰個薄骨好好嘅，但佢啲毒性嘅，咁萬中有一個咧，可能就會出現問題。咁好啦，咁但西醫有解藥啊嘛，中醫冇啊嘛，咁好啦，咁你呢個情況其實中國已經睇穿咗啦，所以佢未。中西都教下你咯，嗱好啦，問題咩叫中西合璧先啦？即係你哋嘅理解係點啊？咩叫中西合璧？兩樣都識啲咁樣啊？邊個時間啱嘅時候用嗰、那個？唔係點啊？我同意就係正如頭先講，用西醫嘅檢測方法，再用中藥，即係真係中藥。咁嗰位吳錦教授佢係點樣咧？佢話佢自己咧就真係跟一個八十幾歲國寶級嘅中醫去學嘅，即係再去進修嘅。係，佢就用。即係佢而家喺港大嗰個中醫學系做教授㗎嘛。係。咁佢平時都醫人㗎，而家都醫人。係啦，冇錯。咁佢就係用西方檢測方法，即係西醫用緊嗰啲檢測方法。不過係到嗰度啦。跟住佢就用返中藥㗎啦全部。因為呢佢咁佢醫好多人㗎喎。冇錯啦。因為呢佢嘅經驗。係啦。即係佢係選擇咁做㗎嘛，係咪？咁頭先 George 提出個問題呢，就話我哋成日遇到呢啲情況，咁我哋有啲西藥有解藥嘅，咁個方法呢就話呢中西合璧啦，咁變咗佢萬一佢終於遇到呢啲問題呢，可以用西藥解㗎嘛，係咪咁意思？其實我認為呢，即係就算你中醫或者西醫任何醫藥，你要將嗰個醫療嘅方法 standardize 就先得嘅啫。你唔係話即係好似阿金興佢話，即係呢個佢個診斷方法已經 standardize 咗啦，用西醫嘅方法 standardize 咗。咁你個治療嘅方法，你有冇可能 standardize 嘅？應該得㗎。譬如好似你薄骨嗰啲，都係嗰幾種嘢啫嘛，解藥又係嗰種嘢啫嘛。點解你唔可以 standardize 嘅咧？中醫方面，中醫方面唔係咁解，有好多唔同嘅派別，唔同嘅。唔係，你都係可以 standardize 噶。嗱，你今次用呢一派，下次用呢一派，都係可以 standardize 噶。咁如果你有五六個派嗰時候，咁咩叫 standardize？ 咁你都唔係唔可以 standardize 嘅。你嗱呢一派嘅嗰個療效好啲嘅，用呢派先。呢派療效冇嘅，用呢派最後咁樣咯，都可以 standardize 噶。你係咪你？如果你係有統計嘅時候，你就知道咁應該。嗱，而家西醫都做唔到呢樣嘢啦，咁簡單、咁直接了當嘅，都做唔到呢樣嘢咯。西醫應該做到啫。啊 ，Daisy 啲點睇啊？咁我咧就係一個普通市民啦。咁講翻知㗎啦。係喺外國啦，加拿大咧，我媽媽係肺癌嘅，咁就轉介咗去癌症中心，咁佢哋都做啲化療嘅。咁我自己私人，我哋屋企人亦都商量過，可能呢啲化療、電療對佢嘅作用係有需要嘅，咁我哋後嚟呢都私人出去揾咗一啲中醫師打脈開方，揾咗自然療法師，揾一啲運動同埋一啲supplement去保健調節返個健康。我哋亦都曾經呢即係喺自己屋企嘅食療裏面去處理飲食煲粥啊、麥皮啊各方面嘅情況去保障我媽媽喺癌症嗰段時間嘅調節，咁呢個咪我哋個選擇。不過中醫嗰度咧就我哋自己要自費啦，咁亦都即係好慶幸有能力即係去負擔到咯。咁翻翻嚟就係話我喺香港亦都睇到我有個朋友嘅先生，佢有癌症，咁佢咧就去咗呢、這個即係我最近先知喎，原來喺呢個西營盤區有一個東華三院咧，有一個中醫院，係有註冊中醫師開方為呢啲
癌症病人治療。咁我希望將來我再去了解一下，或者再俾依個信息其他嘅朋友咯。咁亦都我自己切身咧，就舊年喺天后地鐵站出面見到有一嚿人濟醫院嘅中醫流動車。啱啱嗰陣時我身體都有少少唔舒服，咁我就覺得咦免費喎，我會上去打下脈都無妨。咁因為佢真係冇人上車，咁我上到好驚奇喎，咦嗰個中醫師咁後生嘅。三十零歲咁樣啦，咁啊咁後生嘅，咁都唔緊要俾佢打脈咯。咁佢就即係都講出咗我個喉嚨啊，同埋即係有啲肝咳嘅問題。咁佢就俾咗三日嘅中成藥嘅藥丸，就喺嗰個流動車嗰度咧，就幫我就去應診咗，開咗藥。咁我翻去都食咗嘅時候咧，都覺得好咗啲。咁係咪真係話百分之百好曬？我要即係都過咗一段時間啦。咁但係 anyway 都即係我覺得依、這個人際依、這個流動車係中醫服務個推廣。咁喺一個資源上，政府會唔會撥多啲款項呢？中醫中藥委員會可唔可以爭取喺呢一方面合作，俾多啲中醫師嘅出路呢？去訓練呢啲再培訓，等佢哋有臨床嘅經驗呢。咁我覺得希望可以佢哋真係加倍努力，請多啲專業一啲教授級嘅中醫師或者退休嘅中醫師做榮譽顧問去諮詢，俾多啲時間咁落去為我哋香港嘅中醫方面呢就帶到一個出路。當然啦，即係大家一定會可以咁做，但係佢哋講出個問題呢，喺中國做曬啦，係咪有老中醫啊，做專家嘅顧問醫生，乜都做曬，醫院都俾埋你啦，咁結果都係咁啊！即係你而家講個嗰個，當然你可以咁做下，做多啲流動車啊，咁或者我哋香港400億嘅經費裏面咧，抌十分之一落嚟啦。咁但問題，中國做咗唔止啦，係咪都做咗好多啦，抌好多資源啦，但結果係咁啊嘛！即係我哋睇到個問題，即係嗱，就算我哋香港未到呢個階段，但中國已經做到個階段啦。結果做出嘅結果就係中醫係越來越少人睇。喺中醫嘅醫院裏面咧，竟然咧佢所開嘅藥咧大部分係西藥啊嘛，所以呢個問題我點睇咧？點解決咧？嗱，你話我哋香港未有，就算有又點咧？咁未咁啊？中國咪中翻咁樣，中翻大陸咁啊？系咯，有啲現象，啲用户同樣出現啊嘛，咁所以我哋即係向人學下嘢啦。我個理解我個理解，第一位中醫師講啦，呢個先就謀殺中醫嗰個最大嘅危機。係啦，擺曬你喺度，但係個個用曬中西醫，咁反為就冇咗中醫啦。係啦 ，OK 得，阿張先講下。即係如果我哋見到認為中國嘅方法係錯嘅話，咁我哋係用佢做反面教材咯，唔跟佢嗰套咯，即係另外做嗰個發展咯。即系唔好用中药啦，系咪？有人提出即系冇咩中医院，即系好似头先我讲中西真系有去结合，系为嗰个病人嘅着想。譬如好似Daisy 头先讲嘅话，即系癌症嘅时候，我听讲好似系喺香港啲西医院里边都系佢做完晒化疗之后咧，就系佢俾中药俾你康复噶嘛，系咪啊？系咪啊？自己搞掂耐啦，即系有啲啦。有啲即系佢有啲咁样嘅性质嘅，冇嘅，冇嘅，冇嘅，原则上系唔系有效先？如果有效嗰时咪继续落去咯。即系我认为，如果你系能够利用中国嗰个反面教材嘅时候，可以做到好多嘢噶。但系我哋唔做咁啫嘛。做咩嘢咧？嗱，嗱，好似我先讲晒出嚟，龙腾花嗰单嘢啦。咁佢想外国喎，将乜嘢俾外国人抄晒咯？咁同啲中医有乜关系咧？唔系抄晒，根本冇人理佢啊！咁好啦，咁你點樣令到中醫咁？即係你話中醫自己，你就算你實際上你做一單先，你佢老人家佢話個經驗係嗰、那個胃溃疡用呢個方法係最好嘅，根本冇人用呢，冇人理呢樣嘢，根本咁佢個中冇人聽佢講。嗱喺中國有中醫醫學嘅係有嗰、那個即係佢一個教授嚟噶嘛？你話佢係咪？佢就放棄咗咧，佢認為呢個制度裏邊行唔通嘅，佢走咗去咯。OK 啦，咁即係話香港有個咁嘅制度存在。香港唔係用佢嘅制度噶嘛？香港完全冇啊！想行呢個制度冇啊，冇嘅又有啦，都變咗。因為冇呢個制度，我咪可以重新做咯。啊，點做啦？
有錢有得做㗎啦，有錢有得做啦，呢個係有錢有錢有西醫好多錢㗎啦，咁有做啲咩？咁你唔能夠要求西醫佢係開緊 NT 打針做，我俾你十億你點做？你講你講你攞啲工具嚟，我幫你做啊！你講啦，你講啦，你唔係要俾錢，你係點樣使啊？你講你會點做咧？我俾錢你要點做？你係嗱，首先你召集一班胃潰瘍嘅病人啊，就用佢個方法。做一輪，睇下佢有幾多有成效。咁呢啲所謂醫院都做緊，大把博士論文。我相信唔係啦，即係我呢啲唔係。佢哋嗰邊臨床嗰啲，佢圖書館睇下啦，大把博士論文就係做緊呢樣嘢嘅啫。好啦，問題啦，好啦，另外一個，譬如好似頭先我上一次講嗰個係嗰個太極同埋氣功嗰個。個性質一樣啫，唔係抄咗啊嘛，你唔係我自己唔知佢哋抄咗，佢哋抄一個，咁佢哋抄咗係抄得唔係？中國的國粹，但是呢他用那個形式用那個名字那就是一樣是中國發生的，不是香港發生的，是中國發生的。為什麼香港發生不到？金興就說因為中國人，那這個是很悲觀 的太悲觀了。不是就是這樣，我只陳個事實，不過呢我對人類呢也都很悲觀，不是即是都很樂觀的即是人死到臨頭呢自然會醒覺的，即是我們要到死不如多爬這樣啦我們都要怕且都要夠鐘講一下解決方案了。嗱，聽下嚇，我哋佢一嘉賓，嗱佢即係我頭先講咗一輪嘅問題啊，咁其實都係佢哋提出嚟㗎啦，咁我睇到係真嘅，即係你真係嘅，好真嘅，我哋咁講，你即係已經係睇到㗎啦嚇。咁其實咁佢諗我啲咩咧？佢最主要思成係啦，咁我哋問佢啦，我哋問佢啦，咁好啦，你想點咁樣？你睇下大部分咧，其中一個解決方案咧就自動將現時嘅表列中醫咧係全面就變曬註冊中醫，咁呢個有先例嘅，個先例咧就係。澳門啦 ，OK， 澳門能夠咁做啦，咁我睇到咧，澳門冇咩問題出現啦，係咪？其實係可以可行嘅咯，咁大家點睇咧？嗱，即係咁全部變曬啦，咁嘅樣，咁咪有乜問題咧？不過好唔好咧？不過嗱，點樣不過啦？即係我曾經同即係嗰位即係讀出嚟嘅，佢話咁啊，咁咪對我哋又好唔公平咯喎。嗯 ，OK。即是考咗試嗰啲啊，梗係啦，大佬我哋啲專業嚟噶嘛，九唔搭八都話做中醫噶啦。O K， 好，佢哋唔想喎。好啦，咁但係亦都有啲係即係連試都冇得考啦，係咪？即係嗱，你話已經係表列嘅咁樣，已經即係上咗車噶啦嚇，所以後面咁跟住啦。咁但係有啲連即係車都冇得上，車都冇得上啊嘛。即係咁點解？暨南同廈門啦。啊，咁嗱，咁當然啦，即係最簡單就係話咧，就俾你考咯。嗱，我問佢哋啦，係咪淨係俾你哋考咧，還俾將來所有？即係都係咁讀過嘅嚟到考咧，即係個個都考得啦。佢哋冇答到你問題，個個都考得啦，即係嘅意思。係啦，嗯 ，OK。上次問過佢哋啦。咁即係呢個就係咪個個都應該考得咧？係嘛？咁即係佢哋當時就係咁諗啦嚇。好啦，咁佢仲提出咧，我哋就應該有中醫啦，成立中醫醫院啦，係咪？咁起碼咧就會有啲臨床嘅訓練比較好啲啦，係咪？咁仲有咧就當然啦，就即係有中醫院，當然有中醫生喺度啦。咁起碼佢哋嘅嗰個即係出路嚇。即係個生計嗰方面咧，有啲多啲保障啦。咁你認為呢個係咪可行？咪應唔應該咁做咧？如果西醫咁做咧？如果喺香港咁嚟講咧，我就覺得會好啲，因為佢起碼唔可以開西藥，佢一定要用中醫嗰種方法啊嘛。香港，除非你係西醫讀埋中醫，咁你可以咁揀啦。嗱，問題就係咁啦。如果你一個醫院嘅環境嚇，醫院環境你往往係處理嗰啲好急性嘅病嘅。嗱，咁點解即係點解好多時候咧會用西藥咧？即係喺個醫院環境裏面咧，係好多係急切性嘅問題。咁佢哋認為啦，佢認為咧係西藥咧係快啲噶嘛，吊鹽水啊、吊針啊快啲噶嘛。咁所以形成個現象咧，大部分喺中醫院嘅嗰啲病人咧，個個都係用啲西醫嘅吊針嘅方法咯。嗯，係咪？咁即係你睇到個問題咯，係嘛？佢哋成日話中醫就滅亡啦，就你死啦，就因為佢睇到啊嘛。中國係其實台灣我都遇到，我都知道一個情況嘅。嗯、台灣中醫學院好似台南嗰間畢業嗰啲咧，其實佢哋八年制嘅，乜都要讀嘅。咁結果咧，佢行醫嗰陣時咧，俾佢選擇嘅，大部分嘅畢業生係做西醫嘅。梗係，即係所有中醫變曬西醫，最終係啦。佢兩都讀八年裏面，你乜都學啦。我參觀過學校嘅，係台中嘅。咁結果就咁啦。嗱，我俾你選擇啦。咁你個個都係咁啦。咁即係嗱，佢哋所担心的问题是真的、哦、台湾又是这样，中国大陆又是这样，给你这样考了，那怎么算呢？最重要的 point 呢，即是听了几次呢，还有即我自己想过呢，他们的解决的 point 就是即中医一定要施成的，即是这个 point 嘛。那如果你说一定，他没有一定，不是即
可以大多数都是要师承，即是佢即是如果你要去承传中医的精髓是要师承的，是要跟的，是要跟十即是十零年啦，跟个师傅啦，咁样啦，跟啲国宝级啊，或者跟啲好有经验啦，咁样去攞个精髓啊，咁样去承传落去啊嘛。嗯。咁如果呢个系成立嘅话，咁好简单啫，解决你咪个个都可以跟咯。而家冇法律话你唔可以啊。系啊，咁咪跟咯。喂，三百只熊猫咁咪少过熊猫啊嘛。咁佢唔系会话你唔可以啊。咁咪一系咁咯。咁你如果真系想承传嘅，咁好简单啫，个个都考得，即系。是專業試照玩呢個 game， 學院派你咪照學院派，同埋將個試公開，個個都考得，考完你再跟咯，咁咪解決咯。其實啲學院派都可以跟，係可以跟嘅，係完全冇法律話你唔可以跟嘅。即係話，依家佢哋成日講話有啲老中醫佢自己都冇註冊啊嘛，即係嗰啲佢話嗰啲係啊，咁但係話嗰班，且我自己註咗冊，我使乜跟你？即係咁啊嘛，佢假設嗰班學生係唔會噶嘛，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嘅。呢、這個唔係啊，我見到呢個唔係嘅，即係我識嗰位唔係嘅，佢都係揾一啲好有經驗嘅中，我唔知佢註唔註冊啦，即係佢跟嗰、那個，但係佢起碼佢都係周圍揾嘅。醫生啊，即係跟你嗰個問題講咧，或者你分啲咧。即始终解决唔到就系咧，如果摆埋佢一齐咧，就俾个西医逼走咗中医，系、嗯、嘛？连啲中医生咧，本来系中医生都变咗西医生，结果最终即佢如果俾佢哋自己拣嘅话咯，咁其实冇解决方法噶，唯一嘅唔好摆埋一齐嘅啫。即系中医院就你变咗你当个疗养院都好啦，总之里边就系俾中药你噶啦，系嘛？你要急嗰啲去晒西医嗰度啦，系嘛？咁即係要分開個醫院囉。如果真係要咁呢，個中醫就真係要中醫嘅，用中藥嘅。嗯，係囉，你唔可以用西藥囉。即係唯一係咁嘅，即係香港可以係咁嘅，暫時。因為任何嘅即係個專業嘅醫生呢，我哋假設呢，佢起碼人體嘅基本解剖學啊、生理學啊，即係基本嘢一定要識㗎嘛，係咪？咁所以呢，其實呢個我唔認為呢個係一個西醫嘅即係佢哋壟斷嘅知識嚟嘅，係個醫生都要識㗎啦，係啦。好啦，咁一種做法就話咧，即係基本嘅醫學常識大家都學啦。咁但係咧，你係唔可以用西藥，你唔可以用即係就算少嘅創傷性嘅開刀。咁其實中醫以前都有啦，華台都有開刀嘅，係咪？咁你就話啊，我哋限制你係唔可以咁做嘅。咁頭先再提出個問題喎。要用呢啲咁樣嘅草藥，唔好用解藥喎、啊。係啦，咁、那個解藥係西藥嘛，佢認為草藥係西藥嘛。如果係咁啊，即係萬一當佢係真啊，只係西藥有啲咁好快嘅解藥嘅時候咧，咁好啦。咁你唔俾佢用，咁有問題㗎喇，係咪？因為有問題㗎喎。所以話，即係如果係真係要搞得好嘅時候呢、嗯、你又要學西方嘅方法，好似你 apply kinesiology， 佢整到佢係好有系統嘅。譬如好似 activator， 佢係整到佢好有系統嘅。咁你點解中醫唔可以整到佢係好有系統呢？中醫好有系統一部分，你唔使所有，你一部分一部分一部分咁樣整到佢好有系統囉。你薄骨嗰度，西醫係用上螺絲嘅。咁嗱，如果我頭先話嗰個秘方，你唔使上螺絲，慳翻好多錢啦。咁點解唔得啫？得，佢有做啊。咩？喺呢度有系統化咯。你唔好話所有嘅一起冚爛做曬啊，一步一步咁嚟。你攞任何所有秘方書都好清晰噶啦。唔係嗱，譬如好似佢哋話嗰啲秘方嗰啲係得好少人知嘅。咁你都知啦。嗰啲秘方你都知道都唔秘啦，係咪？你都知啦。唔係，你都話你都知啦。即係我都好辛苦攞翻嚟㗎。即係唔係話即係求其阿豬阿狗都識㗎，大佬即係我都三個學位㗎嚇。唔係，即係我就覺得即係聽咗嗰三次講咧。有時啲中國人性格咯，我哋有啲避忌嘅。不過你知啦，鬼佬都有版權啦，所以我哋都係唔好講出嚟啦。咁樣咁咪俾人學咯。即係我就好樂觀嘅，咪將佢版權化咯。即係中國人嘅問題咯，即係鬼佬學噶啦呢啲，即係永遠都係人哋醒覺先嘅，學曬我哋啲嘢嘅。牙仔啊，嗰啲咁嘅，呢個反而唔係。係啊，我覺得唔係，即係話滅亡啊，話中華醫學滅亡，我係相信唔會嘅。呢個好易解決啫。係啊，我相信一定唔會。點解心去救冇咁？你咪係成立個基金好，抌一筆錢好，咁你有啲正嘅嘢咪買咗你咯。好簡單。個中醫師就話我俾咗你我。
下半生冇生计，咁俾100万你买咗冇所谓咧。我相信，我相信啊，李嘉诚嘅生物科技好冇有兴趣噶，咪咯，你一俾都好嘢。即系呢啲其实传统嗰啲似乎系问题，其实唔系大问题嚟噶。即系啲医生收埋啲嘢啊，因为私传啊、祖传啊，咁惊冇咗啊咁样。咁即系现代世界，即系商业化世界咧，其实咧正嘢咧，咁咪。即是一个基金买了它咯。俾你几唔识基金啦，苹果的投资公司，我科技公司，我俾几百万咁你买俾佢。如果李生嗰啲嗰班人嚟听住嘅话咧，我识得佢哋俾翻我买噶，唔使好多钱噶啫。OK 好。咁即系好啦，即系睇到啦，咁点啊？吓点样搞咧？点样搞咧？佢亦都谂嘅，佢亦都提出一样嘢咧。佢话啊，而家呢个嗰个中医委员会啊，唔得民主咁样样，咁应该一人一票咁样样去。啊，佢又提出呢个问题嘅咁样。系啦，咁但佢最终佢自己讲翻。如果真係有一人一票呢，其實到頭來呢真真正選呢又選返嗰班人㗎喇，佢自己講返嘅。佢認為呢個應該可以去試，但呢始終呢佢哋維繫中醫註冊中醫嘅利益㗎嘛，佢人數係好多㗎嘛，係咪、就算我用呢種一人一票呢，結果呢都係選返嗰班人嘅。咁佢建制嗰班。佢自己都承認呢，即係而家註冊係多人㗎喇。係啦，做咗呢都係達，即係都係達唔到佢要做嘅目的嘅。咁好啦，咁点睇？嗱，我哋即系我哋听到人哋六个钟头啊，吓，我哋静心听到，咁我点谂？即系而家你唔可以取消翻个注册制度咯，已经系嘛？即系你已经搞咗几年啦，咁已经有多人注咗册，咁你唔可以话冇，咁系人都得噶咯，依家即系已经既定咗啦嘛。可以咁，你可以话系唔得咯。嗱 ，OK， 再选个嗱，即系点解佢哋话选嚟选去又系呢班人咧？就系因为佢哋掌握咗所有嘅权力、知识。同埋佢嘅人物關係建制啦，咁、但係呢，如果係我哋係有能力可以抌一筆錢去做到嗰啲有成績嘅嘢出嚟，出咗一班另外有一班有知識嘅有見地嘅人出嚟嘅時候，佢咪可以代替呢班人囉。左傳呢個原型，我係絕對絕對尊重你嘅發言，但我係唔同意嘅，一定呢個完全係經濟嘅問題。如果你抌彈藥係搞得掂嘅話，一早搞掂咗啦。邊個抌錢啊？個表你中意？呢個係大家嘅問題啦。阿莊姐，如果李嘉誠唔支持佢咧，就唔會有問題。係啦，但係李嘉誠唔會支持佢噶嘛。嗱，譬如好似你話400亿嗰個醫療嗰個 resources 嘅時候咧，根本係冇嘢擺落去中醫中藥嗰度，呢個都係。咁又叫佢擺落去，擺一啲咯。你擺啲推翻佢。就算好似頭先我講嗰個龍層花嗰個。啊，惠顧羊果喎，你唔使擺好多錢落，已經做到嘢出嚟㗎啦。你咁簡單，點解做唔到啊？你冇人做啫嘛，而家根本冇人做。即係又咁簡單，又有錢賺，點解冇人做咧？我都唔知點解啦。OK， 嗱，呢個唔好，我哋唔好講問你問我，我唔知問邊個。即係我哋要講出個背後，如果你睇唔到背後嘅原因咧，就即係唔好。我哋講即係行遠一步咯。嗱，個背後原因就係好多人係 neglect 咗嗰樣嘢。點解？我講咗好多次俾人聽，根本係有人係 approach 過一啲大學，但係咧。就是大學裏面的人呢，他是認為這樣的，他根本又不是我們這些派裏面的，又是即是我又是脊醫，那根本就是他根本不想幫我做。這個問題是這個問題，我覺得不是因為你脊醫還是什麼，我告訴你這個完全是這樣，這個是我 personal experience。西醫界都大把這些現象啦，好像那個用那個用幽門螺旋菌這個問題，70年代已經幾個澳洲醫生已經講出了。幽門螺旋菌其中一個成因咧，就是因為有啲幽門螺旋菌導致嘅個胃潰瘍。嗰個提講咗好多年啦，死係人嘅建制裏面嘅西醫啊，講咗好多年，都你都唔能夠話，誒、你講嘅嘢一定要俾人接受嘅，都唔係啊。嗱，始終係接受咗而家。佢提出個方法，佢用翻西藥喎，佢冇話見你用 bismuth 啊，用嗰啲即係自然醫療嗰同療法藥去醫佢，佢用翻抗生素醫，都搞咗好多年啊嘛，係咪？咁所以你唔可以話你，因為你脊醫人哋唔接受你嘅，其實所有嘅新嘅嘢咧，就算都係會俾人哋，就算佢本身係西醫嘅時候，要 take a long time 然後先接受。如果佢哋脊醫根本唔睬你啦。OK， 咁呢個我 personal experience 啦。好。嗱，咁我哋都唔好咁悲觀啦，即係唔好咁悲觀啦。冇悲觀啦，不嬲都好樂觀啊！即係唔好話呢個中國人咁啊，咁點啊？咁中國人改我冇話，我就係話中國人嘅問題咯，係啊。咁咪好悲觀啊！中國人我咁死啦，點啊？我中國人冇得改啦，我唔會。冇啊，暫時都係冇得改。OK， 嗱，諗下啦嚇，即係我哋應該係諗到嘅方法嘅。好啦，大家再休息陣間嚇，咁再休息幾分鐘咧，再翻嚟再諗諗。哎呀，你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铃声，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㗎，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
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灵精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系www.healthshop.com.hk。好 ，OK， 好啦，咁我哋又翻嚟第三集啦吓，咁、啊、中华医药何去何从？我哋今晚咧系要提出一个全面嘅吓、啊，即系我哋希望我哋解放系符合晒所有我哋听到嘅问题嘅需要咧，系全面解决得到嘅。OK， 好啦，黄安然啦，系、啊、你呢方面点样睇啦？全面嘅、啊，我知啊，医生梗系有套伟大嘅嘢，一留到最后，唔敢挑战佢住。即系我讲咗我呢几个礼拜谂下谂下，得、啊、好好好，即系我呢啲民间智慧嚟嘅，民间要谂下，即系点样解决啊？几集听落嗰啲咁嘅 click crack 嘢啦，系啦系啦系啦。嗱，首先你讲表列啊。註冊啊嗰啲咁啊，即係聽落佢哋各有苦水啦，係嘛？包括有啲嘢冇得考啦，係嘛、嗯？即係我就原則上梗係贊成係人都考得嘅，以後都應該係繼續嘅，係咪？即係你應該有個考試並個標準，而唔係啲人為噶嘛。因為我哋太多保護主義啦，其實呢、這個。咁但係事實上又好難嘅，咁但係你爭取個方向應該咁啊，有能者居之，開科取士。總之喺邊度讀好點都好，你有嗰個知識就應該俾你個專業啊嘛。咁然後之後。考試是啱嘅，你冇得講嘅。咁、嗯、但係腦嗰啲係點咧？腦嗰啲其實即係應該有佢噶啦。即係表列嗰啲佢唔願意考，其實應該有佢。漸漸咧，呢、這個係自然淘汰必然嘅。即係你唔好用人為嘅方法，喂，過咗十年就唔准表列嗰啲再做啦，咁樣咁就唔啱。咁啲人同佢死過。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咁你做開表列嘅，咪繼續表列落咯，或者唔去考啦，咁就算啦。咁、嗯、我覺得遲早會出現嘅現象咧，啲人認為表列嗰啲仲好嘅。因为嗰啲老中医唔肯去考嗰啲咧，嗰啲先坚嘅。咁、嗯、啊，注册嗰啲就唔坚嘅，即系而家就梗系话注册嗰啲好啦，系嘛？我曾经第一次见到有卅岁后生仔上去啲，点解冇人上咗架车度俾佢睇？就系咁啦。同埋，即系个市场或者其实个人嘅经验啊，个社会其实会自然会区分咗呢啲就系所谓表列噶啦。表列嘅意思可能系好嘢嘅，即系我哋而家佢哋成日冇得考啫，都觉得啊，你唔俾我考啊，我冇得注册啊，就觉得好惨啊咁样。系啦，唔俾我写架子啊。我觉得适当地你放开嚟睇咧，我咪继续做我行医咯，继续话俾人听，诶、哎，我都几廿岁咯，五廿几，费事去考啲专业试啦。但我系好精噶，我嗰啲嘢好精噶，我唔使考试噶啦，我继续医人，咁医到我收工为止，系咪？咁可能整整下咧，根本上表列嗰啲就系代表系经验正、嗯、最正嗰啲。咁反而調轉頭有可能唔肯做註冊嚇，中醫都唔或者市民淨係中醫，所以呢個其實本身唔係即係唔係真係咁大嘅，我覺得個問題唔係同埋係啊，我都同意唔係咁大，因為你一般喺香港睇中醫嘅，即係口碑啦，其實口同埋咧真係睇年紀嘅喎，你有翻上一年紀先得嘅喎，你後生咦？我都好即系我哋话睇中医，梗系话睇老中医，系咯，冇话搵个吓咩、嗯、大学毕业或者表列中医乜乜。即系譬如你浸大出嚟嗰啲，真系冇乜客噶喎，会系啊。其实呢个都仲有吓，仲有吓，我想我再听埋吓，多多啲。我讲晒先啦，诶、哎，咁咧就另外就嗰、那个脑一脱嗰啲咧，你见佢即系可能蒸一样嘢或者个薄骨啊嗰啲咁樣，係啦，即係其實佢哋漸漸就佢又靠師徒制啦，係。咁佢個問題係喺度嘅，即係佢會漸漸俾嗰啲即係學院制嘅淘汰嘅，學院制嗰啲又係醫院學啦，學嘅嘢全面啦，係嘛？第日可能喺醫院做啦咁樣。咁其實我諗唔知佢哋有冇諗過一個，因為我出腦啦嚇，就係其實你啲腦嘅中醫啊，或者你專長嘅啦，幾個人唔同嘅專長咧，即係搞個合作社咁嘅形式去運作，即係再唔好話咧，街頭街尾有個。靠人哋講啊！呢、這個做咗五廿年噶啦，呢、這個正啊，咁樣去到勾耷耷咁咯。即係你都要現代化一啲。咁咧，你如果係聚埋一齊咧，咁你個生存能力會好多。即係我覺得你咁樣諗就好。同埋依家啲中醫都著曬白袍啊，係咪？即係好似西醫都係咁啦，西醫係有叫 good practice 嗰啲啦，即係唔同嘅專長、啊。甚至乎你專醫腫瘤嘅，你聚埋幾個一齊咧，你已經行政咧，其實就實有生意嘅。如果你真係掂。你一個㗎啦，喂一個我唔明啊，佢嗰套唔知啱啱冇。如果你一隊即係有五六個喺嗰度，都係專癌症嘅。啊，嗰間大嘅診誒醫務所癌症嘅專醫中醫嘅，我相信啊，咁皮膚又少啲啦，係咪？唔使我相信一個人，即係佢哋冇考慮話佢哋個形式係要變啊。從來都諗住喂，嗱你師大徒都得，你個徒弟你都跟幾個啊？咁你個徒弟都掂啊？你成日以為師大徒，喂師大徒嗰個掂就係啫，同埋掂嘅嘢，我相信人咧其實有局限嘅，每個人可能精一兩樣嘢嘅。咁如果你係估埋佢咧，你俾人嘅信心好，你事實上嗰啲徒弟都好啦，佢哋學嘅嘢都好多噶嘛。
即係佢哋嘅營業方法呢，而家中醫呢就係一檔一檔咁嘅，係個別嘅，非常之依賴個人嘅，咁呢個係好傳統㗎啦，傳統嘅唔一定啱嘅嗰陣。但而家有啲中醫診所呢都係幾個一齊做嘅，但唔係話你曾經所講佢大家專嗰樣嘢，即係佢有類似啦，即係兩三個我見到嘅，係有嗰個方法去，同埋你專長嗰樣嘢集埋一齊，咁你變咗你靠你自己嘅實力去換取你嗰、那個即係江湖地位啊嘛，嗰、那個嗰、個成就啊嘛，即、就、係、是、你其實一定要避開咧，呢、這個避唔到嘅，即係你用你嘈都冇用嘅，一定係學院化，一定係制度化，係咪啲中醫係咁，其實係喺度制度化緊嘅。咁呢個現代係咁㗎嘛，你再唔可以話搵個人跟啊，搵個師傅跟啊，以前嗰啲啊，你話五千年嚟嘅國粹係咁，一定要變嘅，你係要適應個變，而唔係呢成日話喂我返返轉頭用返師徒制，咁係唔得㗎啦，即係冇可能、我覺得係冇可能。係。咁啊，另外即係下大嗰個冇得考嗰、那個比較技術啦，即係兩個，因為佢中間講嗰啲，佢都幾百個，有一百幾個學生即係同學做。佢中間講嗰啲，因為佢嗰條法例之前通過咗，咁咧就話有個學位就俾佢考，咁類似係咁啦。咁其實佢應該去試下打官司嘅，不過又好似打下輸咗啦。係啊，咁呢個咧就麻煩啲啦，因為你法律係咁噶啦，咁可能佢律師唔好啊，或者佢冇去到終審庭啊咁啦。因為個法例永遠你知啦，演繹個法例係靠個法庭嘅。嗯，即係如果你話有個 degree 考，咁佢會下一個問題係咪一個承認嘅 degree 啊嘛？即係你喺個法例裏邊，佢話俾你有個 degree 考，但係佢喂個唔係佢話明要承認嘅嘛？即係其實我睇翻嗰個條例承認嘅證據，咁香港大學嘅 degree 咪一定承認咯？即係但係咧，國內大學嘅 degree 佢就唔一定承認你噶嘛？即係你如果靠個官去拗呢個觀點咧，咁你要問翻法律嘅觀點咧，即係遺憾我都冇細心同佢諗過或者研究過佢嗰個法律上嗰個問題，我覺得贏嘅機會一半一半嘅啫。即系话佢话嗰条法例之前，佢哋已经开始咗个课程咁样。咁我谂其实争取个方案唔系话争取俾佢哋考嘅，而系争取咧你嗰个中医咧系应该开放俾人考。唔系应该限咗佢一定系嗰几间大学。系、okay。你用其他方法系因为其实好多专业世界好多专业都系应该开放噶嘛。系。即系你唔同嘅地方系啦，唔系咁开放噶，系开放噶嘛。你系用个考试嘅标准去 test 佢，而唔系用嗰、那个即系专业嗰、那个。培訓啊，考試去釐定個標準，而唔係靠話限咗你邊間大學讀噶嘛。係咯，即係你個方案係咁咧，你理得佢邊度讀啊，或者佢自修啊，佢最終都有機會做翻即係醫生啊嘛。其實個爭取方案應該係咁。係。咁啊，睇先，大約我咯能夠諗到個嘢就係咁啦。嗯。咁我哋係有個 ICQ。係點下？好啦，我讀下啦，即係好難都有 ICQ， 真係開心。咁啊 ，Jeep Walker G.I.P. Walker 话中药秘方应该唔系中医精髓所在嘅，重点咧系个辨证能力，点样用药或者其他嘅手法去医呢啲咁样嘅技巧先系最难嘅地方。所以咧师承咧系咁重要咧，就系、是、个原因就喺呢度啦。咁制度咧就唔应该咧去压抑呢一样嘢，唔好咧用人为嘅方法去制造扭曲市场信息嘅障碍就可以啦。咁即系都系开放信息啦。佢意思，而家西医独大咧，中医试问系可唔可以同佢比较下医术咧？咁样系啦，呢个就系扭曲嘅所在咁样。系系咁多啦。即系佢比较医术嘅系咪即系同一个？同一種病，即係中醫有中醫嘅方法醫，西醫有西醫嘅方法醫，比較嘅話，唔係唔係，即係睇讀得唔係太好啊！即係佢係話中醫而家淨係問你個考試成績，就唔問你個醫術真正嘅醫術高低，先至係扭曲嘅地方。咁佢咁睇啦。咁呢個好難，即係難，即係好難判斷嘅。咁個都話自己醫術好啦，係咪？咁。邊個是真的好呢？那你怎麼去判斷呢？那當然，所以我們有這個考試的制度，我以為用個考試制度呢是可以某個程度上呢起碼篩選些少啦，是不是？你起碼基本的常識有啦，這樣囉。那所以你應該入門的，是不是？啊？逢是你西醫都不是說畢業就是醫生的嘛，你都要即是
有實習經驗啊，律師都係啦，你讀完書未得噶嘛，一定會實習幾耐噶嘛。係實習完都未必定係。嗱，咁佢而家都有，而家都有，即係講浸會畢業嗰啲都有，都有門診部啊，佢會帶佢去中考試應該係初步嘅嘢，即係你佢我諗個實習一定有啦，即係唔可能就咁紙上談兵咁啊，走出嚟俾你做嘢，咁我諗一定唔會噶啦。就算好似浙江神經科醫學院，咁我哋都冇話醫院嘅訓練嘅，雖然我哋有啲同學咧就被安排咧就去醫院裏邊咧係官方。啊，即係做去 orthopedic ward 啊，或者去解剖嗰度咧去睇嘅。咁我哋因為我哋學校對面咧就係 Sunnybrook Hospital， 咁好方便嘅咁。咁但係咧，即係但我哋都冇啊，即係一個好全面嘅喺醫院裏面嘅訓練嘅。但好啦，喺加拿大咧，曾經有位多倫多大學嘅一位社會學嘅教授曾經提過，即係佢比較咧醫院嘅培訓嘅現象嘅問題，同埋我哋脊骨神經科。個學生嘅接受嘅培訓咧，佢咧喺醫院裏邊咧，往往咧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咧個學生所接觸到咧係一個好片段式嘅醫療嘅問題，一個好 truncated 嘅嚇，即係佢好少咧能夠睇到一個成個嗰個病情嘅進展過程嘅。因為醫院裏面呢那個環境呢是通常呢就是啲人緊急嚟一嚟咁搞掂咗一樣嘢咁快脆就講佢走啦咁變到學生呢所接觸嘅所以一個疾病嘅整體過程呢佢哋好少嘅咁所以佢用個 term 呢叫 truncated experience， 即係佢睇到個 case 呢係一句咁睇嘅咁所以呢個係佢當時呢位喺多倫多大學嘅一位社會學教授呢係佢做一個報告呢就係、是、比較下即係我脊骨神經科醫學院個學生呢其實起碼呢喺我哋嘅層面呢我睇到個病情呢往往係比較即係全面啲嘅由頭睇到落尾嘅。醫院裏面嘅培訓呢永遠係嗰啲急性啊嗰啲咁樣嘅問題嘅。咁所以呢即係又係呢、這個即係而家西醫即係佢哋嗰個醫療嘅短處囉。所以變咗佢哋預身嘅健康問題呢佢永遠有一個好緊急好危險嘅手法嘅態度嚟睇病㗎嘛。因為佢哋醫院裏面嘅經歷全部都係呢啲嘅好危險好緊急嘅。咁所以去親呢見親呢都諗住最衰嘅景象會點樣囉。咁呢個造成而家嘅醫療呢係過分醫療嘅出現個問題呢好似醫生呢能夠好好地呢係觀察一個病情嘅真正嘅進展亦都佢從來冇呢個經驗。即係呢個現時嘅現代醫療喺醫院訓練呢係出現呢種咁嘅問題嘅。太制度係嘛。佢係即係你冇空間你好似即係流水作業咁樣，咁同埋你睇生都係嗰個係急症嗰啲㗎嘛，當佢個病情去到好危急㗎嘛，咁佢通常啲人急就唔會入醫院㗎冇錯啦，咁所以變咗佢西醫永遠都係見親病都好驚㗎，諗最衰嘅 scenario 㗎嘛，因為佢成個訓練都係見親都係哇急性嗰啲盲腸炎啦，急性乜急性乜啦，咁所以就算將來佢去即係出面行醫下喺一邊就做家庭醫生都好啦，佢遇到咩問題呢佢嘅反應都係嘅，哇，好危險嘅喎，可以會咁噶，即係有出呢個咁嘅態度咯。咁所以喺醫院裏面培訓咧，都有佢個即係嗰個內在嗰個固有嗰個問題嘅。好啦，大家仲有冇一個更全面咧？即係我希望咧有一個答案咧係可以所有佢哋所講嗰啲問題全部解決曬嘅。有冇辦法？聽聽阿袁醫生嘅意見先啦。George好多雜誌喺度啊嘛，要準備坐翻嚟。好啦，嗱，即我都话咗啦，三个星期，听日六个钟头啦，系咪？翻去都谂下啦，动工做紧谂下啦。嗱，其实咧，即系点睇咧？吓，即系佢哋有佢个方法，咁都好明显咧，睇到咧，佢哋嘅答案咧，往往咧都系即系处理到佢哋嘅需要嘅啫，系咪？嗱，我俾全面过渡啦，咁好啦，咁全面过渡咗之后咧，咁点解啲中医嗰啲没落嘅问题你冇解决到？提都冇提到，系咪？嗱，俾你考试啦，咁好啦，咁你仲有关心嗰啲问题咧，亦都冇解决到啊嘛，系咪？咁即系咧，睇到咧，好多时候咧，我哋嘅点解我社会好多问题成日搞嚟搞唔掂咧？因为我哋好多时候咧，解决问题咧，永远都系喺问题嘅表面或者嗰个同样嘅层面咧去解决佢嘅。咁你往往睇到咧，就搞得嗰度嚟咧，整体嘅问题咧，其实掂都冇掂过嘅。好啦，咁好多年之后咧。面對同一個問題不斷咁出現啦。好啦，我成日香港更好大行動咧，成日提倡咧，其實用翻愛因斯坦所講啦，問題咧係唔能夠喺嗰個問題出現嘅層面去解決嘅，問題咧一定要喺一個另外一個層面或者比較更高嘅層面。咁我成日都希望咧，我哋能夠咧係養成一個習慣啦，即係解決問題咧，希望咧係即係喺一個層面係解決咗之後咧，你唔使再喺不同嘅細層面再做，咁呢個就最徹底噶啦。好啦，咁其實咧，我哋想點解決呢好明顯啦，我哋想達到啲咩目的啦？你想做到啲咩目的咧？好啦，咁喺而家嘅中醫嗰個過渡之後，所謂被承認咧，其實就係咧係中醫咧係成為一個專業嘅專業化嘅醫療
嘅職業，好似西醫咁樣嘅。好啦，咁我哋係咪想成為一個？我哋係咪成日想有一個咁樣嘅制度咧？好似西醫咁樣咧，係中醫係一個專業嘅中醫生出現咗咧。咁我哋首先要了解咧何為專業啊？即係專業嘅有啲咩特質喺度咧？咁其實咧，專業基本上咧有幾個特性喺度嘅。通常咧要將一個工作成為專業咧，通常咧你就會將嗰個教育咧係拖上佢。即係初初讀四年，四年唔夠就讀 master 唔夠讀埋 PhD， 咁呢個就專業嘅其中一個特性嘅。咁當然啦，喺呢個過程裏面呢，專業人士呢永遠呢就有一種我叫 exclusive knowledge 嘅，即係話呢呢個我係專業嘅知識，你哋唔係專業嘅人呢係唔應該有。OK， 咁佢點樣令到一般人呢係冇呢啲所謂嘅專業嘅知識呢？佢就製造好多啲所謂叫做 jargon 呢啲咁嘅術語，個行內嘅術語。咁醫學界裏面咧，通常咧就用咩咧？用拉丁文啊、希臘文啊，唔用英文講嘢噶啦。OK， 法律界咧咁，法律界都係咁，即係呢個專業嘅特性就係咁樣啊！即係佢需要一個擁有一個即係獨有嘅、自己有嘅、人哋冇嘅知識啦，咁樣。咁當然啦，要做個專業咧，其中一樣嘢咧就要 limit 嘅 entry 啦，即係入行嘅人咧要嗰個框要整得好高。OK， 咁專業仲有一個特性咧，就話咧，佢哋永遠咧就話咧，我哋嘅目的咧係將我哋嘅水準提高，能夠好好讓市民咧係可以安然咧去接受呢種服務啦。好啦，咁、那個代價就咁咧，俾你錢啦，嗰個 power 啦，同埋你個社會嗰個地位。咁即係其實喺社會學嘅分析咧，其實專業就一回咁樣嘅事啦。嗱，咁你睇翻西醫界都係嘅，譬如西醫早期咧係用做產士嘅。做生事咁接生咁，做生事接生嗰個成績咧，嗰個危險率咧係比嗰個喺醫院裏邊嗰啲即係正式嘅婦產科醫生仲安全嘅嚇。咁、曾幾何時咧，喺我哋有一個叫做即係燒毛婦嚇，即係個 witch hunting 啦 burn 嘅。咁其實佢大部分咧做生事係當時嘅醫療界咧係想即係、就是、想消滅呢啲咁嘅做生事咧，係將嗰、那個即係做生事嘅工作咧係俾醫生全面做翻嘅。咁美國又睇一個現象咧。美國有一種叫做 physician assistant， 即係醫生嘅助理。咁即係話咧，我哋有另外一個界限咧，就另外一個區別咧，就話咧，佢就學一啲醫生嘅嘢，但佢唔係全面一個醫生嘅資格。咁你睇到其實專業咧係過去咧一直係有呢啲咁樣嘅存在嘅。好啦，問題啦，作為一個中醫界，作為一個香港嘅人，我哋係咪希望咧係出現另一個好似西醫咁樣嘅中醫行業出現咧？好啦，如果係咁樣嘅出現咗之後咧，係對香港係好咧？係咪好咧？對中醫係咪好呢？呢個就是我哋要解決啦。咁我認為咧，我哋個目的咧就唔係想製造一個另外一個專業嘅行業，俾佢一啲江湖地位啊，俾佢財富啊，專業嘅知識啊咁樣。咁我哋認為咧，呢個唔係一個對中醫唔係最好，對香港嘅醫療嗰個解決問題唔係最好咧。咁我哋一定要去諗一諗咧，係即係另外一個層面啦，即係喺個跨越嗰個中醫個層面啦。我哋成日香港更好大運動，成日不斷咁重複咧，就話咧。其實好多問題之所以解決唔到咧，就往往咧呢啲所謂行內人士啊、有關人士啊、專業人士咧，就靠呢啲人去解決嘅。咁你可以睇到啦，我哋大部分嘅情況咧，大部分人咧諗下都係啦。嗱，我呢個問題佢點樣解決咧？解決嗰個層面咧，會都係解決咗自己當時佢遇到嘅問題嘅。呢、這個就係點解香港嘅社會嘅全世界嘅地球嘅都係有呢個問題嘅。就問題永遠係重複，以為解決咗咧，其實最終咧係都解決唔到啦。好啦，咁如果你了解到呢個基礎嘅時候咧，我哋嘅解決方案咧就一定係要一個再高啲嘅層面啦。嗱，大部分嘅人咧都成日即係遇到呢問題咧，都認為都唔關佢事嘅。阿 Daisy 就唔同啦，即係佢都會即係嚟到嚟聽三次啊，都其實都幾悶嘅有時候，係咪？成六個鐘頭嘅時候咧，即係大部分人都覺得聽呢個關我咩事咧？我係做美容嘅啫，係咪？我又唔係醫生，係咪？咁但係問題就呢處啦。其實咧，香港每一個專業發生嘅情況，香港醫療服務咧係對每一個人都係有切切嘅關係嘅。咁當佢有病嘅時候咧，咁佢有冇多啲嘅醫療嘅選擇咧？咁樣我知道咧，今時今日嘅人嘅健康咧，60%係自己那個即係生活方式做出嚟嘅，就唔係醫生可以幫得到你嘅，醫生亦都唔會幫你醫得好你嘅，咁主要係你自己嘅手上嘅。咁我現時嘅醫療嘅問題咧，就咧對基本上對80%嘅迷茫人嘅病咧，係現時嘅西醫係冇得搞嘅，你俾多錢都係冇得搞嘅。好啦，咁如果我哋將我哋嘅醫療咧係即係局限於一組人，只係醫到20%嘅病嘅醫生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個現時嘅醫療嗰個最後嗰個問題，即係話咧，我哋有一個所謂叫做壟斷嘅現象出現咗。
咁所以咧，我就出現咗咧個醫療嘅困境，多多錢都搞唔掂啦。好啦，如果我哋喺西醫嗰方面咧，我即係同樣去借鏡嘅。我哋西醫係咪又係咁樣咧？俾佢一個專業嘅壟斷咧，將一個中國五千年嘅知識咧，係壟斷一班所謂專業嘅醫生嘅手上咧。中醫由頭到尾都唔係咁樣開始噶啦，係咪？中醫唔係為呢班專業嘅中醫人士而設噶嘛？中醫係為大部分嘅人用噶嘛？平民化咗。點解一個人唔可以？即唔係平民化，即係我有絕對有權力咧，係會用到天然出現嘅草藥咩都好咧，係照顧我自己嘅健康噶嘛？呢、這個我哋基本嘅人權嚟噶嘛？唔係話中醫要就係要俾曬佢，係中醫先可以用得嘛？呢、這個根本係即係我睇到咁多個問題嘅，最後嘅根源咧，其實都係變成即係行翻呢一樣嘢嘅。咁所以咧，如果我一了解到呢個嘅背後嗰、那個即簡單嘅基本嘅道理咧，其實嗰個解決方案其實。好簡單，好簡單嘅啫。人人自己做，點解都做得醫生係咪？點解自己做中醫？唔係人人做得醫生，係人人都可以用一種天然嘅物質啊嘛。即係點解上帝俾我嘅嘢，神設計嘅嘢係我唔用得、啊？你咩道理啊？咩政府啊？即係等於即係你咩嘅中醫啊？淨係你都用得？如果我細路仔有事我想攞啲山草藥去用下。你唔可以唔俾我用噶嘛？即系我唔可以有法律咧，系中医先可以用呢啲咁嘅嘢啊嘛。因为呢个天然嘅嘢嚟。即系依家个趋势系咁噶，即系话如果你嗰啲汤水咧，你系唔可以再用噶。冇错咯，系咪？即系你睇到，即系我哋而家系制造另一个霸道嘅专业嘅人士啊嘛。中医又好，西医又好，脊骨神经又好，自然疗法又好，其实咧，其实在但又系同一样嘢咯。点解西医制造你嘅问题，中医唔会重复咧？一样会重复到噶嘛。所以好简单啦，即系。用一個基本的常理基本的人權來說呢天然的物質呢是不應該被任何專業人士呢是壟斷去做的。好啦那我即是說呢我不是說人都可以做中醫我只不過說呢你可以做中醫你可以做專業的中醫你可以做註冊的中醫你可以學校教師的中醫你可以做一個專業的做 PhD 的研究的中醫但是呢在個同時過程裡面呢你是不應該限制其他人採用中藥。好啦那即是說呢解決方案咧，係將成個中醫嗰個所謂嗰個 practice 咧，係 open 咗佢。頭先林王爺講得好清楚啦。如果你一個老中醫嘅，你有咁嘅能力嘅時候，咁你管得佢表唔表列啦？97之前有冇表列啊？有冇註冊嘅？咁咪一樣咁生存啦？有冇問題出現過啫？你冇人睇你嘛？因為有人睇你噶嘛，所以你唔使話爭呢啲咁樣嘅表列嘅名啊，或者註冊嘅名。你有咁嘅能力，你個工具根本係好少機會害到人嘅話咧。你有咁嘅能力，佢咪去做咯，照做咯，系咪？如果我系有个特别嘅秘方，我或者我揽住唔俾人知嘅，唔紧要。总之你系能够帮到嘅人咧，有人喺愿意下帮衬一个冇注册、冇表列嘅老中医，呢个系一个人嘅基本嘅选择嘅权益嚟嘅啫。好啦，如果我哋咁样去做嘅时候咧，我哋使乜担心老中医嗰套嘢会失传呢？因为我冇话你唔可以做啊嘛，系咪？你又唔使话我老中医考唔到试咁样即系你话我要考试，当然一种方法，我认为都可以用呢个途径嘅，俾你去考试即系就算唔使读大学都可以。但如果我哋觉得咧就话唔紧要嘅，如果我哋俾你系人都可以用中药去做 ，OK， 但你就唔能够话我系注射中医，我系表列中医如果你唔系嘅时候，你做呢样嘢当然系违反法例啦。咁当然啦。那個選擇權就話呢如果我哋香港人有一個基本嘅全面嘅教育知道呢個行業係咁樣運作嘅話呢佢係有權去睇㗎嘛。嗱你睇一個專業嘅中醫或者註冊中醫咁佢有現疏保嘅如果慢慢有乜事出現呢你佢現疏可能會幫你 cover 嘅。嗱一般嘅人做呢係冇嘅或者老中醫就冇嘅。但如果你認為冇所謂嘅佢叻嘅我有朋友俾佢醫好過嘅我願意去接受呢樣嘢係絕對係應該有咁樣嘅簡單嘅權利嘅。我認識得好多啲有啲表列嘅中醫呢佢睇病人咧係一千千咁靚 charge 嘅，佢有咁嘅能力咯，係嘛？佢有人睇㗎，佢個診所非常之靚，非常之大嘅。咁仲有咧，我覺得咧，我哋唔好需要咧係搏命要爭取喺醫院裏邊去做呢個服務，因為咧傳統嘅中醫咧係真係唔喺醫院裏邊做嘅。即係我哋有當然好啦，即係有情況之後可以去做啦。但我哋唔好刻意咧就以為咧冇咗呢個醫院嘅培訓咧，我哋中醫就冇辦法發展啦。你睇大陸啦。一個好好嘅借鏡咧，佢哋係即係有曬呢啲嘢之後咧，結果都係咁樣。好啦，咁我覺得如果係呢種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好公道嘅。我曾經所講嗰啲所有嗰啲問題咧，其實咧都唔會再出現嘅。嗰、那個關重特點就係咁啦。你作為一個專業嘅人士，作為一個中醫，
你既然你九七之前你都可以谋生啦，你都可以做得好地地啦，点解你今时今日你要挂呢个名你先至得呢？你点解要俾唔俾人做呢？係咪？如果你自己系叻嘅，你有学位嘅，人哋信你学位嘅，人哋信呢个注册呢个牌照嘅，咁咪好囉，你有一个 advantage 㗎嘛，人哋冇所谓㗎嘛。好啦，俾你个中医，其实长长几十年，你而家未叻啫，你咪继续去进修囉，进修到有就知话王阿姨讲，你要做一啲好叻嘅手法，一定会有人睇㗎。我觉得呢，有冇价值系唔系一个关键嘅要点，即係你唔使諗住哎呀冇价值我就会蚀底啦。其实呢最终呢唔系因为人哋你写价值人睇你。人哋睇你呢长远嚟讲呢系因为呢你个医术高明你系可以做得到啦。好啦。咁我头先所讲嗰个解决方案呢系起码呢我唔能够话呢喺我哋整个医疗层面可以解决得到呢个问题啦。但起码呢系我哋现时见到嘅医疗所中医所遇到嘅呢个咁样嘅危机呢，其实呢我哋系用呢个方法呢系好简单，个人所需要都搞掂晒，叻个人做囉，唔叻个人需要挂牌先至可以保护自己，冇问题，绝对可以自己选择。好啦，香港出咗呢个节目呢，今次都搞咗成日个半钟头啦，咁样。咁我哋希望下一个星期呢系再继续同大家讨论。好啦，有咩嘅意见呢，希望大家可以喺网上呢留言俾我哋啦。咁呢个其实即系我哋希望呢，即系香港呢系会继续咁改善落去。我哋会不断呢喺呢方面呢系寻求更好嘅出路。多谢大家收听。